樂生，樂生，呢件事究竟係點搞起㗎？你哋講啊！阿德啊，你講啊！你講啦，講啦嘛！你兩個你推我讓咁做咩啊？喺度嘥時間啊！阿樂生，係咁嘅。阿德就話梁壽咧係廉記啲人，叫我炒佢啫嘛。佢仲話你分我咁做嘅。我打電話俾你，你又啱唔得閒，咁我咪炒佢先啦。點知通知佢啫，嗰班人就罷工啦。你點知道阿壽係廉記啲人啊？我諗㗎咋。咁你有咩證據咧？冇啊，不過我硬係覺得佢個樣似。混帳！湯伯，出去叫佢入嚟見我。哦。你哋除咗抗議公司冇理由開場之外，仲有啲咩唔滿意咧？梗係有啦，人工又少。即係你哋仲要求加薪係嘛？加薪啦！係啊，仲有啊，要開除埋嗰個管工。係咯，開除埋管工啊！如果公司唔滿足你哋嘅要求，你哋進一步會採取啲咩行動咁咧？唔撈，做第二間。係啊，永遠唔撈呢度。喂，阿壽，啱好啊！樂生請你過去傾下。冇傾啫。阿生啊，呢件事請問一聲，呢件事係咪由阿樂輝先生自己親自處理？大佬啊，你唔好問多啦，我而家好唔得閒啊！阿壽啊，啱冇？喂，一食啊！你都一齊同阿樂生傾下。叫我去？都唔關我事啊！叫我去做咩啫？你驚咩啊？驚樂生食你落肚啊？去講下啦嘛！去啦，去啦，當大家傾下偈啫嘛。嗱，樂生一早就想同你哋傾偈噶啦。去啦。唉，我就唔去啦。去啦，去，行啦，去啦。好啦。點啊？你哋想點啊？你哋想整蠱我啊？而家一啲咁多事幹唔啱啫，就搞到罷工啦，係嘛？你哋以為咁就可以嚇到我咩？阿成，你出嚟，有咩事你講啊？樂生啊，唔關我事㗎。呢件事係咁㗎，樂生。我唔知你哋公司點解突然間辭咗我啊？本來你哋公司辭人呢，就係要有理由㗎，而家就係冇理由，所以班兄弟呢，戥我唔抵，所以呢，冇錯，呢一件事公司處理呢係有啲唔啱，不過其中亦有啲誤會嘅。嗱，我而家講俾你聽，由而家起，你嘅工作依然保留返。唔該，樂生。冇事啦。哼！你哋跟我做咗20幾個地盤啦。哦，而家有少少嘢唔啱啊，搞到罷工啦，係嘛？豈有此理！一個個企度做咩啊？仲唔出去開工？
成㗎，因為最衰係你啊！你唔出聲咧，我就冇咁氣；你出聲咧，阿樂生唔關我事啊，樣樣。車又忙啊，冇出聲啦，未見樂生之前就牙斬斬，見到樂生行問口咬咬咯，你講咩？咩事啊？想請問你一聲呢次嘅談判結果點樣？冇事啦，哦，咁即係公司方面已經答應晒你哋所有嘅要求啦，係嘛？我哋冇要求噃。喂，開工啦！今日上午10點鐘左右，華輝建築公司嘅地盤呢就發生咗罷工嘅工潮。而家呢，我就請到幾位工人就同我接受我嘅訪問。請問一聲，你哋除咗抗議公司無理開除人之外，仲有啲乜嘢唔滿意呢？梗係唔滿意啦，人工又少啊，係嘛？即係你哋仲要求加薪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除咗加薪之外咧，仲要開除嗰個管工。係啊，我好衰啊，管工啊！如果公司嗰方面唔能夠接受你哋嘅要求，咁你哋進一步會採取啲乜嘢行動呢？以上係由無線電視台記者康圖現場報道。太太啊，太太，繼續報告國際消息。啊？美國阿老爺嗰個建築地盤嗰啲工人罷工啊！罷工係啊！你點知㗎？咧，電台新聞報告㗎。嗱，拉伯代表團出席日。哎呀，錯，講個第樣啦。你有冇聽錯㗎？我零零舍舍睇到㗎，華輝建築地盤㗎啦。係。嗯。喂，阿林啊，係啊，你知唔知你爸爸嘅建築地盤嗰啲工人罷工啊？係咩？邊個講㗎？喺電視睇到㗎。哦，你查一查係咪真嘅？得啦，我會查㗎啦。你快啲查啦，我而家個心都唔知幾急啊！知道啦媽，我查完之後即刻俾電話你啦。嗱，我叫三婆煮埋你飯，一陣間你翻嚟食啦吓。得啦，係咁先啦吓，拜拜。拜拜。收睇緊 TVB USA 官方頻道嘅北美觀眾朋友，記得 CLSS 啊 ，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同撳埋下邊嘅鐘仔，緊貼北美 TVB 每日更新嘅精彩片段。